電腦情報站。又到咗呢一個環節嘞噃嚇，嗱講開電腦啦，咁現時一啲嘅電腦咧都會附設埋咧一啲係最必須要啊，咁兼且係最方便、最先進嘅技術。呢樣技術咧，其實我就想講 USB 噃。咁至於今日嘅環節裏頭咧，我哋係帶嚟一台咧新嘅電腦啦。咁而呢台電腦咧，正好咧好善用到咧呢種 USB 嘅技術嘅。當中嘅情況係點樣咧？不如請我哋身邊呢位嘉賓阿 Luke 嚟到詳細講下。歡迎你先嚇。咁其實咧現時一啲嘅電腦啦，附設埋呢一個 USB 技術。咁通常咧就會喺呢一個嘅主機嗰度咧就附設埋一個位，有呢一個 USB 嘅插頭咁樣噶。咁但係呢種技術，究竟呢部機點樣可以好好利用到佢咧？簡單嚟講，舊時嘅 keyboard 同 mouse 都唔會用 USB 嘅。咁我哋今次咧用咗呢個 USB 嘅 keyboard 同 mouse 用喺呢部機度嚟講咧，我哋着機嘅時候咧唔需要插上呢個 keyboard 同 mouse，部機喺着咗之後先用咧都可以嘅。啊，咁會唔會話呢一個插咗嘅技術咧？我見到你咧竟然就可以咧插喺呢一個 keyboard 嘅附近。係啊，冇錯，我哋喺 keyboard 隔離呢度咧就會有一個 USB 嘅插頭，加埋機箱後邊咧總共有5個嘅 USB 嘅插頭㗎。咁換言之，呢種技術就幫助到一啲啱啱購買一台電腦嘅朋友們啦。咁事關好可能咧，佢哋又唔知點樣插嘅，咁但係只要有 USB 嘅位置，咁無論係 keyboard 又好啊，mouse 都好咧，咁都可以利用到呢一個隨插即用嘅呢一個位置，真係唔錯㗎。好啦，咁另一方面咧，望一望呢個 keyboard，咁我見到咧嚇，佢呢個 keyboard 咁除咗有一般嘅基本一啲鍵掣之外咧，我見到嗰邊咧就加咗一個咧好大嘅圓形一粒鍵掣喎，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用途嘅咧？係啦，咁通常而家出嘅所有嘅電腦咧上邊都會有呢個較大細聲呢個功能啦。咁我哋而家特登將呢個功能咧擺咗上去呢個 keyboard 上邊，咁就好方便客人可以選擇喺呢度擰咧就可以介紹得到㗎啦。咁你見到與此同時隔離呢度有2個掣嘅，一個咧就係一撳呢個掣咧，就可以即刻出到去上網開到 browser 啦。另外呢個咧就係令到部機進入一個睡眠狀態嘅。咁換言之，你唔需要再喺平時我哋一般嘅 desktop 個畫面度抄翻個 browser 啦，就可以即時利用撳呢一個掣，就已經可以揾到㗎啦。真係方便好多噃。咁嗱，如果頭先你講開呢一個 USB 嘅技術啦，咁雖然就話咧好方便咧，一啲初學嘅或者係一啲嘅用戶嚟到插隨插即用啊。咁但係會唔會話我插完之後有啲部分我自己都唔知係咪插得啱㗎喎？會唔會話當中有啲乜嘢嘢可以提醒到我哋㗎？冇錯，咁我哋會連帶咗一隻軟件咧，咁我哋叫做 Obi 嘅軟件咧，就去幫助佢咧睇得到究竟你個鍵盤同埋個 mouse 係插得啱唔啱嘅。咁樣，咁不如入電腦睇下，咁究竟當中嘅軟件點樣提醒我哋啦？好啊。咁其實呢個軟件大家都見到啦，有好多唔同一啲硬件出現咗喎。咁當中佢點樣提醒大家嘅咧？咁你見到喺個畫面上邊咧，就好清楚講得到你個 keyboard 咧，假如冇插到嘅時候咧，咁佢哋就講你聽係需要插翻喺邊個插頭度㗎。咁因為我而家刻意咧將個 keyboard 嘅插位咧就掹咗出嚟先，咁佢呢個動畫咧會走咗出嚟㗎。咁叫你提醒你記得插翻呢一個 mouse 咁樣啦。咁換言之咧，啱啱安裝一台新嘅電腦，咁有咗呢個軟件提醒大家，咁知道自己咧邊一個位插錯咗，又或者係乜嘢冇插嘅。咁但係咧，對於一啲初學電腦或者啱咧使用電腦嘅朋友們，最驚嘅情況咧就死機情況喎嚇。咁即時要揾啲專家，又或者咧係要求一啲嘅售後服務。咁但係咧就要等一段時間。咁有冇辦法可以令到佢哋即時可以自己可以解決到呢個死機嘅情況咧？可以嘅。係點樣嘅咧？試一試裏邊有另外一隻咧叫軟件咧，就叫時光倒流器。咁呢個時光倒流器咧就可以幫得到咧用電腦嘅人咧去將唔健康嘅機咧就救翻嚟嘅。咁又係點樣去運用翻抄翻嗰個軟件出嚟咧？咁又嚟示範一下啦，就係呢一個時光倒流嘅軟件啦，係咪啊？冇錯啦。咁咧問題咧就係舊時我哋假如遇到部機有問題嘅話，通常都會重新將部機format過，再將所有 file 全部刪除咗㗎。咁我哋而家時光倒流器咧，只係將每一日將你部機着起嘅時候嘅健康狀態記起，咁佢大概儲到可以1年嘅時間，但用到 hard disk 只係10% 以下嘅位置㗎。咁你只要將例如你見到喺畫面上面是但一日嘅健康狀態攞翻出嚟，你部機咧就已經可以救翻㗎啦。咁即係去翻當其時你正常嘅位置抄翻出嚟，重新做嘢咁樣話嘅啫。咁換言之就可以減低呢一個死機嘅情況啦。咁甚至乎咧，你即係可以撇除咗重新 boot 機之後某一啲嘅 file 唔見咗嘅呢一個情況。係啦。咁其實會唔會話呢一個軟件都會嘥咗呢個 hard disk 嘅一啲嘅位置咧？其實佢用嘅位置咧比較少嘅，少過10%。咁而家嘅 hard disk size 都會相當大，咁影響應該唔會好大咯。好啦，今日真係唔該晒。Luke 喎，咁詳細咧介紹咗咧當中一台新嘅電腦一啲嘅技術嘅，令到我哋咧大開眼界啊！唔該晒。